感謝主，你知唔知早晨？好多謝你嘅，我哋嘅長者嚇嚟到去讚美主，因為咧你哋嘅生命咧見證一件事，就係我哋可以喜樂跟從耶穌嘅名。我哋相信咧，係啊，我哋去到同你一樣嘅年紀，都係可以咁樣喜樂跟從神嘅讚美主。好咧，我哋一齊開聲嚟到讚美神先啊！我哋自己咧，我哋首先我哋都用一個讚美嘅心嚟去開口去禱告，讚美我哋嘅主就係咧，係我哋嘅人生裏邊係拯救我哋，然後帶領我哋進入呢一個咧跟隨主喜樂嘅生活裏邊。睇下呢啲人，我哋有其他多人，因為嗰個你可以我哋到緊嘅主場，多謝你佢咧，生活天堂嘅時候，有我哋嘅喜樂係安全喺我哋嘅生命。主我咧要再一次去將榮耀頌讚歸俾你，因為耶穌你就係咁樣嘅嚟到去愛我哋每一個，但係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係就喺我哋咧係好多唔同嘅時刻，主你自己用你嘅平安嚟到引導我哋，好讓我哋去翻呢天父嘅愛裏邊，讓我哋可以享受一個跟從耶穌喜樂嘅生命，可以咧享受一個跟從住你係一步步掛慮嘅生命，可以享受住一個跟從你，然後咧喺你嘅恩典同埋平安引導裏嘅生命。跟住求你今日繼續嘅喺我哋嘅中間嚟到去嘅啟示你自己，我願聖靈繼續嘅去對我哋説話，讓我哋越發認識我哋嘅神，俾我哋喺末後嘅日子裏邊，神啊，我哋等候主你再來嘅日子，我哋可以堅心嘅去依靠你，並且活喺一個咧係信心嘅道路裏邊。主多謝讚美你，隨恩祈禱奉耶穌嘅名禱告。感謝主。咁我今日咧要同弟兄姊妹分享嘅題目就係我哋嘅神係烈火喎嚇。我哋記得我哋頭先讀嘅經文，最尾嗰一次就係咁樣講啦。因為我哋嘅神就係烈火啊！如果你聽到我哋嘅神係烈火，唔知你會想起啲乜嘢啦？有冇睇過一啲卡通人物？佢哋咧個造型咧係個頭咧，啲頭髮豎起晒嘅，好似個火咁樣嘅嚇。當我哋話我哋嘅神係烈火，我唔知你會唔會有一個形象，就係咧佢咁樣處理晒，咁俾你一個咩嘅感受嘅？如果我哋嘅神係烈火嚟嘅，你會覺得佢要描繪出我哋嘅神係一個點樣嘅神？會唔會係想描繪神嘅溫柔咧？應該唔係啦，係咪？而係想描繪神嘅有冇諗法啊？弟兄姊妹，我哋嘅威嚴啊，係咪？即係哇，應該如果我哋唔係認識我哋嘅神，見到一個咁嘅形象，應該都會即刻褪後少少，係咪？好似我哋嘅神咧，真係有一個嘅威榮㗎。聖經係咁樣講，係咪？佢係嗰位掌權者，佢係嗰位咧自有永有嘅神，佢可以去審判。佢可以去做判斷，佢可以去決定咧，我哋嗰個終極係點樣。不過我哋嘅神同時係一個有愛嘅主，所以當聖經話我哋嘅神係烈火嘅時候，有時候真係好想顯明咧神嗰個嘅權能，佢嘅威嚴啊。又有一啲嘅時候咧，就係想講一個嘅辯證，即係神嘅聖潔啊，即係有火彈過嘅嘢都消晒毒啦，同唔同意啊？有個彈過嘅嘢，所以咧神係烈火，喺聖經裏邊有啲嘅地方係想講神嘅聖潔，佢臨在嘅時候，所有嗰啲潔淨嘅都要被除去啦。所以咧，認識我哋嘅神，知道我哋嘅神，都喜悅我哋嘅生命喺聖潔裏邊。仲有一個咧，我哋不得不知嘅就係、是，當聖經形容神係嗰個烈火嘅時候，有一個咧好似可以吞噬晒所有嘢嘅一個嘅形象啊，同唔同意？火一嚟到，所有嘢都就吞噬咗啦。嗰個吞噬咧，表達緊嘅其中一個喺我哋認識神嘅過程裏邊，要好渴慕經歷得到嘅就係神嗰一份咧嘅愛情，係咧全然嘅去擄掠同埋吞噬我哋嘅心。佢好似嚟佔據我哋嘅心一樣，將所有暗嘅嘢都溶晒，所有暗嘅地方，我哋心裏邊暗嘅地方，可能我哋都係咁樣去經歷過。喺我哋嘅未信耶穌之前，我哋都幾硬嘅，係咪啊？個口又硬啦，個心又硬啦。個神我唔識啊，咁樣係咪？但係當耶穌嘅愛嚟到嘅時候，我哋明白觸摸到耶穌嘅愛嘅時候，
即刻就融晒啦，係咪？即刻就變咗咧，好中意耶穌，好想更多嘅讚美佢，而且追求佢嘅時候咧，更多經歷佢。咁聖經裏邊咧，第一度出現，啲人估咗，係啦，呢個我哋講呢個第一個出現咧，講我哋嘅神係烈火嗰個嘅形象咧，喺出埃及記就已經出現嘅啦。雖然我哋今日睇嘅係希伯來書係新約嘅經文，但係喺舊約咧就已經係咁樣去描述啦。咁我哋咧先睇下，你有冇印象呢度講緊乜嘢嘅？出埃及記就係講咧，神帶住以色列人離開埃及，等佢哋唔使再做奴隸啦，揀選咗以色列人成為佢自己嘅子民。然後帶佢哋離開埃及，一路走到去咧，神有一個目的地嘅，其實想帶佢哋咧進入神自己為佢哋預備嘅地方。喺個過程裏邊咧，神就同摩西講下佢哋嘅領袖，當時嘅領袖，同佢哋講，嘿，同摩西講，你話俾我嘅子民聽，叫佢哋咧要預備啦，要潔淨自己，要咧洗乾淨啲衫，因為咧3日之後，神就要咧降臨喺一個地方，喺佢哋嘅中間去顯現佢自己嚇。咁咧神係咁樣同摩西講，於是摩西就吩咐百姓啦。咁嚟到第24章咧，神嘅榮耀真係臨到啦。聖經呢度點講咧？佢話耶和華嘅榮耀停喺西奈山啊，或者有啲嘅翻譯係西奈山啦。雲彩就將成個山掩蓋咗6日喎。咁個圖咧就只係即係人去睇住神嘅説話，嘗試畫出嚟嘅啫。可能你畫得咁精彩嚇，或者你可以就咁睇個經文，你自己去想像一下嗰個陣型係點樣，嗰個形勢係點樣。神嘅榮耀停喺一個山嗰度，然後咧有雲彩將個山遮蓋住，6日咁耐喎，唔係6分鐘喎，唔係6個鐘喎嚇。今日全日都係神嘅雲彩喺度，聽日又係全神嘅榮耀喺度，一路去到第7日嘅時候，就有聲音喺雲彩裏邊去呼喚摩西佢哋嘅領袖，耶和華嘅聲音出，然後咧耶和華榮耀嘅景象喺以色列人嘅眼前，好似喺山頂上面出現烈火一樣。因為當我哋講到榮耀嘅時候，好似都唔知點樣去形容，可能有啲人心裏面榮耀就係個光。有啲人心裏邊咧，我哋知道嗰個原文榮耀咧係一個重量嚟嘅，即係咧你一定感受得到嘅，一定感受得到啊！不過咧，聖經呢度咧就描述好似喺山頂上咧有一個烈火嘅，因為佢要講到咧喺雲彩中間係遮蓋晒，所以都但係唔係黑嘅喎，係咪？係光嘅。如果佢話好似出現烈火一樣咧，就係光啊！喺呢一個嘅地方就係咧，聖經裏邊描述神嘅烈火啦。請問你？如果你喺其中，你個感受，你會走前定你會褪後？你會匿埋定係你會哇即刻走去睇，跑上山睇下咩嚟㗎咁樣？你會點啊？呆咗係嘛？呆咗，可能我哋都會，我諗下我自己都會喺度，咁啊等下睇聽日會係點先，即係等咧睇下會有冇咩變化先啊。不過咧，當聖經咁樣講，6日都係咁多，第7日先有啲變化。聲音一出嚟嘅時候，可能都更加敢喐，會唔會係同嘅？更加唔敢喐，因為呢度咧係講緊咧神自己一個嘅佢嘅出現啊，佢降臨嘅時候就係咁啊。咁我哋頭先我哋今日讀嘅聖經咧就係咁樣講嘅，佢話咧我哋唔係去到嗰個山西乃山，因為呢個頭先我哋睇嘅經文就係神第一次向佢全部嘅子民去顯現佢自己係西乃山，但係咧希伯來書就講我哋唔係嚟到西乃山，我哋去到邊啊？我哋嚟到錫安山同埋永活嘅神嘅城，就係天上邊嘅耶路撒冷。佢咁樣去表達，即係話咧，我哋今日我哋嚟到我哋嘅神面前，其實係好似當時喺西乃山咁樣咧，係啊，哇！你都唔知點好，喐又唔敢喐，講嘢又唔敢講嘢，行近又唔敢，唔係咁樣，而係咧，我哋嚟到一個咧，哇！令我哋好享受、好羨慕、好快樂嘅地方，喺嗰度有乜嘢咧？有天使，有千萬嘅天使聚集。天使會唔會嚇親你啊？一定唔會啦，係咪？有天使嘅地方應該係一個
好快樂嘅地方。我諗我哋嗰個理解咧，天使因為天使係做咩嘅咧？大部分即係我哋個形象就係天使係歌唱，係咪喺度讚美神？聖經話天使就係咧服役嘅靈啊嘛，佢哋係服侍我哋嘅神嘅嚇，但係咧亦都幫助我哋咧去明白點樣嚟到去咧敬拜我哋嘅主。然後跟住聖經就話有名字登記喺天上眾長子嘅教會，有審判眾人嘅神啊。當然聖經都有講喎，喺錫安山，因為錫安山就係神自己嗰個嘅寶座啦。當然神喺度啦，嗰位嘅神仍然係嗰位可以審判嘅主。不過今日咧，我哋嚟到嘅就唔係好似當日神要頒布律法嘅時候一樣，令人咧哇都唔知點算。我一聽到律法，我就要咧好警醒，知道咧，我一定要咁做，一定唔可以咁做，唔係咁樣。因為今日聖經話，我哋係嚟到錫安山，有咧一個美好嘅一個嘅地方嚟到等候我哋。西乃山係神顯現嘅地方，錫安山同樣係神嘅山，但係佢哋兩個有咩分別咧？就係我哋同神嘅距離嘅分別。喺西乃山，人咧好似唔敢行近神；喺錫安山，人係被邀請嚟到神自己嘅同在裏邊。所以今日我哋係被邀請嚟到神嘅同在裏邊。正經話喺天上嘅寶座。我哋會見到喺嗰度咧，我哋可以經歷我哋嘅神。咁啊，今日請問你有冇去到錫安山啊？有啊！我哋係度如聖經所講呢個錫安山同埋永活神嘅城，就係天上嘅耶路撒冷啊，係咧神自己嘅寶座。剛才我哋一齊去敬拜嘅時候，我哋都享受到嚟到神自己嗰個嘅寶座前，嚟到去將尊名。將頌讚、將感謝去歸俾佢嗰份嘅快樂，係咪啊？呢個就係咧，我哋喺敬拜裏邊可以嚟到經歷得到喺錫安山。但係點解我哋今日可以走近咧？完全都係因為主自己嘅恩典，有耶穌基督為我哋寫明，亦都要聖靈去引導我哋。聖經呢度提到最尾嗰兩堂，即係第24節啦，佢就話咧有新約嘅中保耶穌，仲有耶穌所灑嘅血。耶穌嘅血所傳嘅信息，比亞伯嘅血所傳嘅更美。咁我諗我哋都記得亞伯嘅血係咪？喺創世記裏邊就記載有兩兄弟，該隱同埋亞伯。該隱就殺咗佢嘅兄弟亞伯，然後咧，係啊，未聽過呢個事件，可以翻屋企睇翻下，睇翻創世記。呢個係咧，我哋話係人類歷史上第一宗殺人事件啊嘛，第一宗殺人案就係呢宗啦啊！咁咧，神知唔知嘅咧？神知道，神知道，所以咧，神咧係會去處理呢件事啊。聖經咧喺第4章，神就向該隱説話啊！我哋一齊讀呢節嘅經文。耶和華説：你作了什麼事呢？你兄弟的血有聲音從地裏向我宣告，地開了口，從你手裏接受你兄弟的血。現在你必從這地受咒詛。哇！呢個咧，當神去發話嘅時候，就要同咧該隱講，你知唔知道你殺咗你嘅兄弟？我係知道嘅，而且咧，你兄弟亞伯嘅血流咗喺個地嗰度，而家喺度哀告，哀告係喺度申冤啦，係咪？哀告咧係喺度話：哎呀神啊，我俾人殺咗啊！即係向神去申冤嚇，因為於是咧，上帝嘅判語就係咩咧？你要從呢個地裏邊受咒詛。所以當聖經講到呢個該隱嘅血流出嚟嘅亞伯嘅血流出嚟嘅時候，其實係講緊一個審判，講緊一個咒詛，講緊咧好似要被隔絕一樣。但係頭先我哋睇嘅經文講中保耶穌嘅血。就相反啦，佢係幫助我哋嚟到神自己嘅面前。亞伯嘅血帶嚟一個刑罰，亞伯流咗血啦，但係帶嚟嘅係刑罰。耶穌流嘅血咧，按照聖經所講，一個更美嘅，雖然都係流咗血，但係呢個血咧流得好有價值，流咗呢個血帶嚟好多嘅新嘅生命。就好似聖經所講，以弗所書1章7節，我哋一齊嚟到讀。
我在子裏的在他的血蒙了救贖，過犯得到赦免，都是按着他豐盛的恩典。呢個有提到咧，有人流咗血，就係咧佢嘅愛子嘅，即係邊個啊？耶穌啦，耶穌神嘅愛子耶穌基督流咗佢嘅血，叫我哋得到救贖。所以我哋今日話我哋信耶穌，其實我哋相信耶穌為我哋釘喺十字架上面流出佢嘅血，叫我哋嘅罪得着赦免，然後我哋就可以嚟到神嘅跟前，而唔係好怕神咁樣，唔敢行近。係咧，靠住恩典，我哋可以嚟到。以弗所書第2章13節咁樣去形容，我哋從前就係咧遠離神嘅人嘅，係咪？因為咧冇嗰個恩典嘅話，我哋就好怕。我哋神每一次顯現對我哋嚟講，都好似係殺人係殺一樣，因為佢由始至終都係嗰個會審判嘅神，佢由始至終都係嗰個咧掌權嘅神。我哋係體會唔到佢嘅愛嘅，但係當耶穌基督為我哋捨命嘅時候，聖經話我哋喺耶穌基督裏邊靠住耶穌基督嘅血就可以親近啦。如果你隔離坐住一個同你同性嘅，即係你係男，佢又係男，你係女，佢又係女嘅話，或者係兩夫婦下都可以，你可唔可以親近下你隔離嗰個？如果我哋覺得最親近嘅方式去親近下佢。哇！有啲打埋一嚿啦，已經有啲拖下個手，有啲個面貼住個面嚇，親近就係咁啦。弟兄姊妹，你有冇經歷過？今日我哋原來可以同我哋嘅神咁樣親近，好似你頭先同你隔離嗰個人親近一樣，係因為耶穌基督嘅恩典。點解我哋可以親近咧？佢係烈火嘅神嚟嘅喎，烈火嘅神唔係要嚟隔絕我哋、消滅我哋，而係呢個嘅烈火，讓所有嘅罪都除去。因為呢個嘅烈火表達住神自己嘅聖潔，佢係一個聖潔嘅神，佢亦都可以咧除去我哋嘅罪。所以當我哋領受耶穌基督十字架嘅恩典嘅時候，烈火嘅神就喺我哋生命裏邊咧除去我哋嘅罪。今日可能我哋都繼續有一啲少少嘅軟弱，間唔中有一啲嘅嘢，好似咧好難嚟去改過。但係每一次我哋嚟到主自己嘅恩典裏邊，求耶穌去幫助我哋嘅時候，我哋嗰個嘅罪就可以除去，我哋可以喺神嘅裏邊咧重新得嘅。聖經又話第25至到第26節嗰度咁樣講噶，我哋都一齊讀啦。因為之前我哋雖然讀咗，但係都已經好10幾分鐘之前啦，好一齊嚟。你們要謹慎，不要被説打毀説話你，因為從前的人被主要打毀在地上嘅解包的，雖這不能同佢，何況現在我們背棄那位從天上嘅解包的呢？當時他的聲音震動了地，現在肯向天去説：下一次我不單要震動地，要震動天。書嘅作者就提醒我哋要謹慎喎。呢個謹慎咧，就好似你行馬路嘅時候，有人同你講：喂，小心啊，車嚟㗎！好謹慎，即係咧一唔謹慎就大件事啦。嗱，嗰個謹慎咧唔係咧小心啲啊咁樣冇事發生，而係咧係好清楚嘅知道周圍都隨時會有一啲嘅大事會發生嘅。當我哋唔謹慎，隨時可能就俾嗰樣嘢撞到啦，可能就俾嗰樣嘢咧打到啦，可能就俾嗰樣嘢咧食一啖啦，咬一啖啊嚇，係一個咧係時時都要好警覺嘅一個嘅個狀態嚟㗎，唔好鬆懈咁嘅意思。謹慎嘅意思就係咁樣。所以聖經話我哋要謹慎，唔好棄絕嗰位講嘢嘅。邊個唔係嗰位講嘢啦？頭先我哋睇係啦，就係神自己啦，係咪？即係喺西乃山神顯現，跟住神發聲去説話，向佢嘅子民咧嚟到講嘢，亦都頒布律法，亦都係咧神自己講嗰啲嘅規定啊，佢嘅法則。保羅作者就話啦，唔好棄絕嗰個講嘢嘅，棄絕即係話拒絕唔接受咁嘅意思啊！我哋要好謹慎，唔好鬆懈。意思即係凡我哋所聽到嘅都要去順服。
因為唔好接受啊嘛，唔好將佢拒絕嘛，唔好以為佢係冇意思嘅，講咗咧係咁嘅，唔好咧輕忽我哋所聽到神自己所講嘅説話，因為佢就舉咗一個例，舉翻咧以色列人嘅喎，神自己嘅子民從前係點嘅咧？佢話從前嘅人就係神帶住佢嘅百姓出埃及啦，一路咁樣歷世歷代，我哋見到以色列人咧。當時喺西奈山就好驚啦，係咪？唔敢行前啦。領受咗律法之後，係咪就係乖乖地咁樣跟到做？唔係啦，如果你有睇過聖經都知道，唔係啦。佢哋好努力咁樣，可能有啲人好努力咁跟，有啲人咧就係咧跟咗好耐之後，我放棄啦，我都做唔到嘅。有啲人咧可能就好輕易咁樣就已經咧跟咗其他嘅人嘅聲音啊。所以聖經就話：你睇下。嗰啲從前嘅人，佢哋都係記住嗰位喺地上邊，唔單單有佢哋嘅領袖喺地上邊，或者神透過先知喺地上邊嚟到警戒佢哋。呢一啲嘅人，當神睇到佢哋做唔到嘅時候，神都會差派好多嘅人不斷去警戒佢哋。聖經話呢啲人咧唔能夠逃罪嘅，因為神已經係一次又一次、一次又一次咁樣提醒佢哋啦。我哋記得嗰個事件啊，就係咧金牛犢嘅事件啊。剛剛先至，其實喺出埃及記咧，以色列人係唔止一次回應神嘅時候，佢哋回應神咧就係同摩西講嘅啫，你就同摩西講，凡係耶和華所吩咐嘅，我哋都遵守。其實佢哋唔止一次咁樣咧去答應、去承諾，但係佢哋咧係多次又多次嘅去做到，去咧回應。所以咧聖經就話。我哋如果我以前咧，真係寫成績表嘅時候，就係咁樣寫啦，就係屢勸不改。嗱，以色列人就係咁啦，係咪真係屢勸不改？係咪因為神咧唔係話俾一次機會你啦？唔係喎，係俾咗好多次嘅機會，係不斷咁樣差派先知去提醒，但係咧都係佢哋都係唔聽，所以聖經就話誒佢哋唔能夠逃罪，即係呢一個咧其實俾機會佢哋去改過，但係都唔得啦。咁神就話：何況而家？我哋係佢哋嗰位從天上警戒我哋嘅咧，即係今日神自己嚟到去對我哋説話嘅時候，我哋都背棄，咁係冇辦法咧，係有人可以幫到你啦，差唔多咁嘅意思啦嚇，即係冇人可以逃脫噶啦。聖經就係話我哋當時如果喺西乃山就係一個咁嘅狀態，但係咧希伯來書嘅作者係想話俾我哋聽，我哋今日係靠任何人嘅血嚟到得嗰個恩典，我哋係靠中保耶穌基督流出嘅寶血。所以當我哋聽到聖靈去提醒我哋，或者我哋睇到聖經，或者有人神透過人、透過牧者、透過咧教會嘅領袖、透過弟兄姊妹嚟提醒我哋，我哋要咁樣唔好啊，咁樣咧唔係神喜悅㗎。我哋要知道嗰啲都係神自己用佢嘅方式嚟到去提醒我哋，幫助我哋行翻步。呢個時候，我哋就唔好驚，唔好驚，唔好覺得咧，哎呀，做咩挑戰我生命啊，責備我，唔係咁樣。係因為咧，今日神俾我哋嘅係一個嘅恩典，佢自己好想幫助我哋翻返去佢嘅愛裏邊。當我哋聽到神嘅聲音，知道係神對我哋説話，係聖靈提醒我哋嘅時候，唔好氣絕，要謹慎。就係要順服喺其中啦，順服喺其中嚇，讓我哋嘅生命咧可以被潔淨。嗱，我咧同你睇翻當時嚇頒布律法嘅時候，頭先都講過啦，喺出埃及記當時係點嘅咧？全山冒煙，因為耶和華嘅火，耶和華喺火中降臨喺山上啊，即係所以咧人嘅眼光咧睇到佢，哇！成個山都係火一樣咁嘅。山嘅煙向上升，好似火焰嘅煙一樣，全山嚟到咧猛烈震動。呢度就講到咧有一個嘅震動喺其中，有一個嘅震動，因為嗰個律法要頒布啦，神嘅話語要頒布啦。然後第32章第9節，耶和華對摩西説：我看這人民真是硬著頸項的人民。剛才睇呢個來書，我哋咪見到作者話佢哋係一屢勸不改嘅，由第19章一路去到32章，
好長嘅時間嚟㗎啦。其實如果你有抄過下聖經，你都要抄好幾個鐘㗎啦，先抄到嗰度啦。唔好講緊真實咁嘅生活落嚟啊！由神去頒布律法，同佢嘅子民講嘢。佢嘅子民話：我一定會聽㗎，神你講嘅嘢，我哋一定會行㗎。一路去到跟從咗咁耐，神一次又一次嘅俾機會，最後神嘅判語仍然都係呢我嘅人民，我嘅子民百姓係啊，好硬頸嘅。你有冇試過話人硬頸啊？都有啊，即係有冇人話過你硬頸啊？都有係咪？我哋知道硬頸係點啊？真係咧講極都唔知好固執，係都要咁樣話咗唔好，又係就偏要啊，話咗要就偏唔咁樣，呢個就係硬頸啦啊！所以咧，神就係咁樣話佢自己嘅百姓。於是咧，你會留意到雖然喺呢個狀況裏邊，但係咧有好大嘅陣容嘅，係所有嘢都震晒啦。全山猛烈震動，係佢嘅子民咧目擊嘅，即係佢哋知道神呢一個嘅真實嘅，但係仍然都可以硬頸啊！咁去到新約嘅時候一樣啦，新約嘅都有形容有一個嘅震動嘅，知唔知係幾時啊？耶穌被釘嘅時候，我哋呢度睇下。馬太福音記咗呢個問題，章第27章11至13節，可能我哋都知道耶穌釘十架啦。不過咧，係有好多人都唔會仔細咁樣睇下聖經講耶穌釘十架嘅時候發生咩事嘅嚇。咁我哋睇下呢段嘅聖經，一齊讀咧。忽然聖聲你的文字高下變成兩半，地震動，聲口轟烈。這墳墓開了，許多睡了的聖徒的身體也復活了，從墳墓裏出來。到了耶穌復活之後，他們進入到聖城，許多人見證。哇！你有冇諗？有幾多人你知道聖經係咁樣講嘅？咁你有咩感覺㗎？你睇到呢段經，睇到呢啲文字嘅時候，你當時有冇咩？問牧師嚇？問牧師咩？問牧師點解會嚟？問牧師，你而家等我哋要問牧師，呢度就好震驚。仲有冇咧？仲有冇其實？或者你而家代入下，如果你喺現場啊，或者我哋都唔好講，因為我哋嗰度講緊個聖殿啊嚇，咁我哋而家喺嗰度啦。但係你可唔可以想像得到係即係喺個聖殿裏邊就假設呢度，跟住咧，如果呢度有個幔子嘅話，幔子由上到係無端端裂開嚇，冇幔子冇得咁長，無端端裂開，然後跟住咧成個地震晒，啲石頭咧崩裂嘅，因為嗰個聖殿都係好多石頭咁樣起㗎嚇，然後咧墳墓都開喎，係啦，死人都出晒嚟喎嚇，到佢話到耶穌復活之後，呢啲復活咗嘅身體，聖徒復活嘅身體，仲進入聖城裏邊向好多人顯現喎。如果你係嗰一代嘅猶太人，你可能會除咗驚之外，你會唔會體會得到呢一個被釘十字架嘅神，嘅耶穌係咧好特別，即係佢嘅死咧係好特別嘅，係咧上帝係要表達一下嘅，因為釘咗呢個耶穌，上帝係要表達一下嘅，會唔會係咁樣諗啊？嗰個嘅經歷係震撼嘅。會唔會係3日就唔記得咗嘅咧？好快脆，應該3個月都仲傳緊啊，仲傳緊講俾人聽，係咪啊？即係如果有人係喺我哋應該冇啦，如果有人喺唐山大地震嗰度活過嚟嘅，哇！呢一個嘅生命一直都會有嗰個震撼喺裏邊。但係咧，你留意下當時嘅猶太人，當代嘅猶太人啊，耶穌喺地上嘅時候。即係主後30幾年嘅時候，哇！嗰啲嘅猶太人好快就真係冇咗呢個嗰個震撼咧，喺佢哋生命裏邊咧，唔夠佢哋嘅宏咁大，咁大陣仗喎，咁大陣仗喎！我哋見到嗰個火警，嗰個大埔嘅火，今日我哋都仍然喺嗰個嘅震撼裏邊係咪提起，或者行過路過，你都會仍然喺嗰個震撼裏邊。但係咧呢一啲嘅人。所以點解聖經話咧，佢哋係橫等嘅咧？神話佢哋係橫等，
我咁樣去啟示我自己，我咁樣嚟到向你哋表達，你哋做咗一件事，令到我要咁樣去彰顯我自己，你哋竟然都以為係兒戲，竟然都以為仲仍然係任意妄為嚇，所以聖經就話佢哋係橫感嘅。但係今日我哋咧，我哋就算今日有啲咁嘅事發生，因為我哋靠嘅係耶穌基督嘅恩典，所以當震動嚟到嘅時候，聖經就話咧，我哋唔使驚嘅，我哋係靠乜嘢嚟到活着咧？我哋唔係我哋自己嗰個嘅肉體，我哋係靠聖靈嚟活着，順住聖靈行事就得啦。如果我哋按我哋嘅肉體嚟到活着，就會好容易好似猶太人一樣。無論幾震撼嘅，可能我哋經歷神好大嘅恩典，係咧我哋得罪咗主，神咧用佢奇妙嘅方法嚟赦免我哋嘅罪，幫助我哋去回轉。但係如果我哋係靠我哋嘅肉體去改變嘅話，我哋好快又會陷入喺咧順服我哋嘅肉體，享受罪中之樂，聽神嘅勸告，甚至有啲人會揀，咁我就因為我想隨從我嘅肉體，所以越大嘅震動嚟到，我就走得越快，即係遠離神越遠。但係咧，聖經提醒我哋，保羅話我哋係嗰啲靠住耶穌基督嘅寶血嚟到錫安山嘅人，所以聖靈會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嚟到引導我哋，因為主耶穌係求聖靈嚟到幫助我哋，嘛係咪？求父去差派聖靈。今日我哋靠聖靈活着，可以順住聖靈嚟到行事。震動嚟到嘅時候，唔使驚，唔好消滅聖靈嘅感動，唔好藐視先知嘅説話。即係話，如果有人去提醒我哋頭先講啦，凡事要趁熱持守嗰啲好嘅，遠離嗰啲惡嘅。原來當翻天覆地嘅神再一次嚟到震動天地嘅時候，記唔記得頭先聖經講？今次我要唔單止震動地，仲要震動天，係咪？原來有一個嘅日子會有一個翻天覆地嘅震動。但係聖經話，我哋呢啲嚟到錫安山嘅人，嚟到錫安山神自己嘅子民，我哋可以喺呢一個嘅震動裏邊去經歷嘅係乜嘢咧？神唔係要震動我哋去嚇我哋，而係神要震動一切，讓我哋呢啲跟從佢嘅人生命可以被煉淨。即係話喺震動裏邊，我哋應該越嚟越認識我哋嘅神，越嚟越順服我哋嘅神，越嚟越能夠靠住聖靈去跟從神。震動有時真係會嚇怕人嘅，係咪？好多人咧唔中意一齊去承擔，或者面對唔到一啲嘅震動。但係我哋知道神自己嘅震動唔係為咗要嚇怕我哋。神嘅震動，我記得我都有同大家分享。如果我哋睇翻今日嘅猶太人，佢哋係點㗎？佢哋喺震動裏邊有冇咧越嚟越遠離神啊？好多嘅猶太人喺打仗嘅時候，反而翻去神自己嗰個嘅愛裏邊，有好呢世界各地嘅猶太人好多反而翻去以色列，因為喺呢啲嘅震動裏邊，佢哋就發現想起佢哋其實有一位嘅主係喺佢哋嘅生命裏邊係有一個嘅帶領嘅，所以救我哋嘅主唔係要我哋咧遠離佢，而係幫助我哋喺嗰個烈火嘅神嘅面前，能夠生命去被煉淨。我哋嘅神係烈火，不過屬於佢嘅人係唔怕呢個烈火，因為呢個烈火即係帶嚟咧煉淨嘅。聖經話，如果人係聖潔嘅，就唔能夠咧得見神嘅面，唔能夠咧得到神自己嗰個嘅喜悅。所以神會煉淨佢自己嘅教會嚇，煉淨佢自己嘅子民百姓。頭先我哋睇去到第26節嗰度話會有一個嘅震動咧，係震動天。然後27至29節呢度就繼續解釋啦。聖經話嗰個講緊嘅下一次，因為頭先第26節咧都係咁樣講嘅。佢話下一次我唔單止要震動地，仲要震動天。咁聖經點樣去解釋呢個下一次咧？佢就話下一次呢句嘅説話就係表明嗰啲被震動嘅要好似被造之物咁樣嚟到被除去，即係嗰個下一次嘅震動係為咗咧清潔一啲嘢，除去即係咧
所以喺震動裏邊，弟兄姊妹我哋會發覺，真係有啲嘢咧冇咗嘅，有啲嘢會冇咗嘅。不過冇咗嗰啲喺神眼裏邊，其實係佢刻意令到嗰啲嘢冇咗嘅。嗱，有時我哋唔講呢個天上嚟嘅震動，你有冇試過公司大地震？即係你做嘢啊，職場裏邊，你職場就有一個大地震啦嚇。於是咧，有啲人唔見咗，聽日翻工唔見咗佢哋喎。咁咧嗰啲係人為嘅事嚇，可能我哋有好多猜想，可能好唔捨得，好唔憤氣，我哋會有啲咁樣嘅位嘅。但係咧，聖經講緊喺有一個嘅日子，當神子因要震動地、震動天嘅時候，喺地上真係我哋會發覺好多嘢都，我哋中意唔中意都好啦，我哋咧想唔想諗住佢都好啦，都會冇咗嘅，冇咗除去咗嘅嘢，係因為咧喺神嘅眼裏邊，佢唔係喺永恆值得追求嘅嘢，佢本來就唔需要傳到永恆噶啦。如果佢仍然存留嘅話，阻礙我哋嘅生命進入永恆裏邊，阻礙我哋嘅生命。所以聖經話，除去一啲嘅嘢，令到嗰啲唔能夠震動嘅可以存留，可能係一啲嘅物質，可能係一啲關係，可能係真係咧實際一啲具體嘅人嚇，一啲嘅實體。聖經話真係會被除去嘅喎。咁聖經點樣講咧？咁我哋作為屬神嘅人，聖經話，因此我哋領受嘅就係嗰個唔能震動嘅國，就應該感恩喎。我呢個咧有啲反常嘅，即係你人生裏邊好多嘢都冇晒嘅時候，反而要感恩。你目擊住咧好多嘢都唔見咗，好多嘢都被震動喐晒嚇。以前咧可能你好信賴嗰個金融架構嘅，而家咦？哇！突然間所有嘢唔齊，咦？你好信賴嗰一隻貨幣嘅，而家咦？突然間佢冇晒價值，會有一個咁嘅日子。但係聖經話咧，我哋要感恩喎。喺呢啲嘅日子裏邊，信靠神嘅人，跟從聖靈嘅人，嗰啲靠住耶穌基督嘅寶血嚟到錫安山嘅人，我哋應該要感恩，繼續嘅去服侍我哋嘅神，因為越係呢啲嘅日子出現，我哋就越睇到我哋嘅神嘅真實，同埋佢真係嗰位掌權者。其實今日咧，我哋喺呢個世代裏邊，我哋都見到有啲事咧係突然間發生嘅，即係咧我哋冇諗過佢會，咦咁樣一日就改變咗，唔知你有冇諗到啊？唔知你有冇體會得到？我今朝又聽咗少少新聞先出嚟，就講到呢個美國嘅關稅，唔知你有冇聽啊？即係如果咧嗱，我哋都好似唔關我哋事嘅，即係我哋嗰個關係，我哋真係咧，又唔係我哋又唔係嗰個直接去交稅嘅人。俾佢加稅嘅人直接喎，即係我今日俾開100蚊，聽日就要俾120蚊，我哋唔係講嗰個，我哋咧又唔係嗰啲商家，我哋又唔係咧嗰個國家嘅一啲政權，任何國家嘅一個政權，但係我哋會體會到係咩咧？咦，原來一個人佢今日一講一句説話，聽日就所有嘢就唔同晒啦，係咪啊？聽日就所有嘢就唔同晒。即係咧，我今日話我睇到嗰個新聞，我覺得好好笑，即係咧。好啦，咁咧法庭就話呢樣嘢唔啱，所以你賠翻啲錢嚟，跟住咧我呢個當事人就咁我抄你用另一個方法，令我可以喺第二度攞啲錢咁樣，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咧嗰個嘅兒戲人係咧，原來可以佢真係咁樣一日就可以所有嘢都唔同晒。弟兄姊妹有冇諗過？我哋今日好覺得好穩妥嘅嘢，當神嘅時間一到嘅時候，真係一日就唔同晒噶喎。或者有神容許一個人喺地上邊講一句説話，就已經咧全世界都已經唔同晒啦。一句説話可能仗就打起嚟啦，係咪？一句説話可能所有嘅有啲嘅貨幣就已經全部貶值啦。其實咧係有一個咁樣嘅隨時會震動嘅位。不過聖經話，我哋使唔使驚啊？唔使驚，我哋要點樣啊？就係咁樣先見到上帝嗰個嘅真實啊！我哋繼續嘅存一個感恩，照神所喜悅嘅心嚟到去咧，佢所喜悅嘅嘢嚟到去咧敬畏服侍佢。因為我哋嘅神係烈火。當聖經講呢個下一次嘅時候，有一個咁大嘅震動，其實咧係先知曾經講過嘅，喺哈該書咧
2章6至9節，哈該先知，神曾經透過哈該先知咁樣講，佢話萬軍嘅耶和華，我哋一齊讀啊，因為萬軍之耶和華這樣説，在禍不多的時候，我要震動天地海洋和旱地。萬軍之耶和華説，我要震動萬國，萬國將寶座必運來，我要這地變盡我的榮耀。萬軍之耶和華説，金子是我的，金子也是我的。萬軍之耶和華説，這殿宇舊年的榮耀，必大過先前的榮耀。萬軍之耶和華説，在這地方，我必賜下平安。一般留意到呢段聖經咧，因為佢真係神嘅代言人啦嚇，所以咧佢成日都要強調係萬軍嘅耶和華講嘅。但係咧呢個描述嘅一個嘅震動，喺呢個震動其實就係帶嚟緊神自己嘅旨意，神嘅國要彰顯出嚟，有更大嘅榮耀嚇，神嘅平安要出現喺嗰度。神咧會震動好多嘅嘢，讓萬國嘅珍寶都要嚟到咧，神嚟到咧俾翻嗰個本來去賜百物嘅神。所以呢度講緊哈該書係頭先希伯來書嘅作者所引用嘅，講緊震動其實就係帶嚟神嘅日子啦。帶嚟神嘅日子，即係神掌權啦，佢唔再係任由仇敵咧喺度做破壞啦嚇，佢真係要將嗰啲黑暗嘅揭露出嚟，佢真係要審判嗰啲嘅罪，佢真係要咧除去一切咧，讓人唔能夠去跟從神嗰啲嘅雜質，佢要除去嗰啲雜質，呢個就係烈火嘅神啊！你有冇感受到咧？有一啲持續嘅震動喺度蔓延緊啊！有冇啊？有冇？你同隔離嗰個分享下。如果你有冇，你可以同隔離嗰個。你覺得嗰啲持續嘅震動係啲咩嚟嘅咧？嗱，唔係淨係我哋自己嘅生命裏邊喎，唔係講緊我哋嘅生活裏邊，而係講緊咧喺呢個嘅世界裏邊，見到咧神喺度做緊一啲嘅嘢，佢可能揭露緊一啲嘅嘢，佢可能制止緊一啲嘅嘢發生。或者佢讓好多嘅嘢持續咁樣發生，嗰個就係嗰個震動啦。當聖經話震動咧，其實我哋會好理解，應該用呢個圖咧，就係因為地震都係一發生就發生噶啦，一發生就所有嘢都冇晒噶啦，係咪？一發生就所有嘢都冇晒噶啦，所以咧唔好以為係唔係震一震冇乜嘢嘅。感覺嚟嘅啫，唔係喎嚇，因為聖經係話，我頭先用嗰個詞咧，因為聖經講震動地，又要震動天啊嘛，所以係一個翻天覆地嘅震動，係一個咧任何人都能夠咧感受得到，同埋會經歷得到嘅一個震動。任何一個有氣息嘅人，只要仲存活喺地上，都會經歷得到。不過聖經係咁樣去保證嘅，啟示錄咁樣講，我哋一齊讀。坐在寶座上的那一位説：我們一切都跟神了。又説：你要寫下，因為這些話是可信的、真實的。因又對我説：聖靈，我是那真神，我是創始的，也是成終的。我要把生命的泉水給是口渴的人喝。呢個嘅震動嚟到嘅時候，喺神嗰個嘅旨意裏邊係好想做一個更新。新聞咧就唔單單係講嗰個關稅啦，仲有講啲居民點樣安置啦，係咪？佢哋冇錯之前真係好唔想發生嘅事，但係佢哋即將嗰個即將係總有一日喺度安排嘅，會有一個新嘅居所。會有一個全新嘅居所，會有一個嘅更新喺其中。咁喺神嘅旨意裏邊，就係當世界被震動嘅時候，係嗰個耶和華嘅日子，係主要掌權嘅日子，係耶穌要再嚟嘅日子，係有一個全面要更新嘅日子。邊個可以去做呢個更新咧？就係嗰位烈火嘅神。
就係我哋嘅神，佢係嗰位掌權嘅神，佢係嗰位審判嘅主，佢係嗰位用佢嘅愛去咧尋回每一個嘅心地人，讓好多嘅人心可以被佢嘅愛去擁抱好多生命嘅神。喺神嘅救贖計劃裏邊，有一個嘅震動係會發生，而且而家可能我哋都手越嚟越感受得到，但係佢係帶嚟更新嘅，所以你同你隔離嗰個名先會講更新要嚟啦，更新要嚟。自己擺對啦，我哋嘅神咧，我哋冇錯啦，更新要嚟啦，淨係喺嗰個震動嘅國嗰度，係咪？神話我哋係嗰個承受不能震動嘅國，點解嗰個國會震動嘅咧？因為我哋嘅神被更新，同埋我哋嘅神嘅寶座係永遠立定啊嘛，即係佢嘅寶座嘅根基係唔會喐噶嘛。點樣佢都唔喐嘅，佢係永遠坐喺寶座上面嘅。當我哋屬父神嘅時候，我哋都唔會被震動嘅。所以咧，喺嗰啲嘅震動裏邊，可能有時候我哋會，哎呀，知點算啊？稍稍被影響。咁咧，我鼓勵你，頭先你同邊個講話更新要嚟啦？喺你覺得被震動嘅時候，你就揾翻佢，喂，唔該，我哋一齊祈禱啊嚇！我哋一同咧嚟到尋求神，去翻去神自己嗰個嘅同在裏邊，因為佢係嗰位掌權者，佢就係嗰個王，佢唔會叫佢嘅子民百姓被震動嘅，除非我哋話我唔要你啦咁樣嚇，我靠其他嘅嘢啦，所有嘅嘢都會被震動噶，除咗神自己嗰個嘅寶座嘅根基同埋佢嘅國。所以咧，希伯來書咁樣講咧，最後嗰兩節嚇，我哋再一次一齊嚟讀，留意嗰啲大字嚇。因此，我們既然領受了的國，就應該照着神所喜悅的，用虔誠敬畏的心侍奉他，因為我們的神是烈火。錯啦，我哋嘅神係烈火，所以佢會用佢嘅烈火嚟更新呢個嘅世代，而我哋屬於佢嘅人就係會看見主嗰個嘅主權。同埋佢自己彰顯佢嘅大能同埋榮耀，佢會用佢嘅烈火嚟到審判呢個世界，然後除去所有嘅罪。所以我哋呢啲屬乎佢嘅人，我哋領受咗耶穌基督嘅救恩，就係神國嘅子民啊，係咪啊？我哋係神國嘅子民，而呢個國咧就唔係舉啲例啦嚇，雖然都可能合適，所以舉多啲，唔係任何亞洲嘅一個國家，唔係任何歐洲嘅一個國家。係任何一個非洲嘅國家，而係咧嗰個喺天上邊永恆嘅國，係神自己嗰個嘅國，係唔能夠震動嘅。因此我哋先可以感恩啫。有啲似人人攞住嗰啲嘢都難啊，佢攞住個食物都難，但係我哋拎住嗰個咧一直都唔難喎。咁你感唔感恩啊？梗係你快唔快樂啊？梗係快樂啦，係咪？咁其實佢都可以攞嘅，不過佢冇攞到嘛。我哋咧本來唔識得攞嘅，但係咧聖靈引導我哋嘅生命。今日我哋攞起領受咗呢個嘅救恩，我哋就可以好快樂咁樣。無論咧側邊發生咩事，我哋都可以仍然咧好快樂咁樣嚟到去服侍我哋嘅神。所以記得我哋嘅神係烈火嚟嘅，佢真係會審判嘅。所以我哋先好着急嗰啲未領受呢個救恩嘅人，我哋身邊嘅人，我哋傳福音俾佢，係因為我哋都好想。佢哋都喺呢個能夠震動嘅國裏邊，願意咧主自己嚟到幫助我哋。記得啊，當我哋喺嗰啲震動裏邊有稍稍覺得哎呀嘅時候，點做啊？感恩敬畏，順住聖靈，同埋咧，我哋身邊嘅人，我哋嘅一齊去禱告，同埋彼此嘅鼓勵，彼此嘅造就係好重要嘅。好重要喎，因為你有冇試過一個人咁行嗰條路，然後有一個人陪一陪你，你就撞咗膽啊？都會係咪？今日唔單單一係三一嘅神同我哋同在，而係神真係擺咗好多可以同我哋一齊去跟從神嘅人，都係喺神國裏邊嘅人。所以我哋都可以同心嘅嚟到向前行。所以咧，好唔好我哋一齊去禱告嘅時候咧，好想你而家咧望一望你隔離嘅弟兄姊妹前後左右嚇，然後我哋去為我哋自己嘅生命，同埋為着你而家記得見到嗰個人嚟到去禱告，求主俾我哋可以
存一個感恩嘅心、敬虔敬畏嘅心，繼續去服侍神，好嘛？我哋一同嚟到禱告。主咧，我哋多謝你，多謝神咧，你去讓我哋可以進入呢個不能震動嘅國。係耶穌基督你自己用你嘅寶血去咧成就嗰個好美麗嘅祭，冇嘢能夠相比嘅祭，叫我哋可以嚟到錫安山，叫我哋可以同神親近，叫我哋可以喺親近你嘅時候係越發去認識你，俾我哋對你嘅信心不斷加增。我又多謝神俾我哋有弟兄姊妹係成為我哋嘅喺生命裏邊可以一同嘅同行嚟到去跟從你，所以主啊，即係你就係嗰個嘅烈火，係你要煉淨我哋嘅生命，你要除去我哋生命一切嘅罪，你又要更新一切，叫咧世代嚟到咧被你親自嘅更新，因為耶穌你要再嚟，主願你嘅生命嚟引導我哋嘅生命，常常充滿我哋，常常嚟到幫助我哋，係咧係為保守我哋喺你自己嘅愛裏邊，幫助我哋存一個極為敬虔嘅心，快快樂樂咁樣嚟到服侍你同埋跟從你，願一切榮耀頌讚歸俾你，將我哋期待住呢個世代能夠咧更多嘅人去認識你，所以仲要差派我哋起嚟咧嚟到向人去傳講你，仲每一次當震動嚟到嘅時候，願教會能夠立得穩，願教會咧成為咧你就係主嗰個見證人，讓世界嚟到認識你。主，我哋多謝讚美你，垂聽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禱告，阿門。